睇片之前，請 follow Power Up IG 同埋 YouTube Channel，like 呢一條片，share 同埋 comment，多謝支持。Power Up， 今日我哋呢個尋鷹之旅，因為咧我哋今日就去揾我哋位於 Manchester 嘅一啲櫻花樹咁樣。咁咧因為以前咧英國同日本嘅友好關係咧，咁日本咧就送贈咗一啲櫻花樹俾英國，咁所以依家咧英國咧喺唔同嘅地方咧，其實係會有櫻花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去揾櫻花啦。前面呢一棵啦，哇，好大棵呢棵！今日係藍天白雲咧，影櫻花咧就好靚。呢度見唔見到啊？喺街尾見到，側邊有一棵啊，好靚啊！但我哋唔係去呢啲嘢，其實我哋只係咁啱經過呢一啲住宅咧，都有人種櫻花啫。但我哋咧係去緊一個公園嘅，個公園嗰度咧應該係會有幾棵櫻花樹。我哋就帶埋啲嘢食去坐喺櫻花樹下賞櫻野餐。呢度係有錢人嘅區域嘅，應該係好靚嗰啲屋，好大間啊！而家仲有呢個係嗰啲叫咩車啊？旅遊車啊？嗰啲家庭旅遊車。露營車啊？露營車。Welcome to Moss Park。見唔見到啊？係櫻花樹啊，仲要係粉紅色㗎。呢一棵仲靚過我喺日本影。呢邊咧就一年有3棵，咁咧通常嚟得睇櫻花嘅咧，就應該都係香港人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琴日咧我收工嘅時候咧，我影緊櫻花嘅時候，就有一個外國人問我：你影乜嘢啊？咁樣，我話影緊 Sakura 啊咁樣。咁佢係咩 Sakura？ 咁原來佢哋好多人都唔識咩係櫻花嘅。咁我有同佢哋介紹啊，係日本嘅一個花樹啊 Sakura。咁依家咧就盛放緊啦 ，blooming 緊啦。咁但係咧得1個星期左右嘅啫咁樣。成個地下都係落櫻啦！喺公園嘅另外一邊就有2棵完全係粉紅色嘅 Sakura。喺英國賞櫻野餐。
喺日本我都冇試過。你喺日本你睇過櫻花嘛？但係你冇野餐上櫻㗎嘛？但係日本好多人係會喺櫻花樹下邊，佢哋都好誇張㗎，鋪晒嘢咁樣。真係燒晒嘢食㗎喺度。係啊，有啲人食壽司，有啲人着埋和服咁樣啊嘛。係啊，我喺日本都冇試過，因為我日本通常去咧都係9月10月多嘅我年年都係嘅，因為其他時間通常都係工作。我冇試過春天去日本。係偏白色嘅佢哋嘅櫻花，同埋都如果你上櫻去啱時間咧，真係好誇張，成條街咁長都係櫻花咯。今日我哋嚟到咧都係見到有香港人嘅，咁我哋今日都整咗啲嘢食。我都隻雀仔幾大隻。跟住咧好多人，即係外國人咧就唔特別對櫻花有興趣啦，咁但係就見到佢哋會嚟放狗啊咁樣嗰啲，睇見啲狗仔都玩得好開心。呢度咧好多人，佢會養寵物咧，然之後一有啲大公園咧，就見到佢哋會帶啲狗仔嚟，跟住咧係好得意。每一次見到人喺公園放狗咧，就一定會見到佢哋擔住樹枝。係咯。你唔使買狗玩具俾佢嘅，你只要喺地下執啲樹枝一掉咁，佢就會。又好啦，呢頭講完。啊！呢個執波啊。係呢個執波波。而家應該已經係尾水啦，但係我聽人講。我諗仲有。我哋今日已經係不斷飄落嚟嘅，其實。好彩就係我哋今日一有風吹即刻係咁飛落嚟。如果係今日好大風，可能就會落得好勁咯。我諗應該呢幾日都仲有幾日睇嘅。係啊，應該過埋呢幾日就冇。上映期間遇到 Carlos， 問佢借咗個飯仔依人嚟影相，當然唔少得我最中意嘅 Chikawa， 由小白攝影師帶隊一齊嚟影下靚相。上映當然要飲翻杯熱嘅日本抹茶，食翻一件壽司添啦。其實除咗 Manchester， 喺英國各地都有唔同嘅櫻花觀賞，真係估唔到嚟到英國都一樣有日本嘅體會啊！如果你都喺英國，記得把握花期，一齊去上映啦！做影片真係非常非常辛苦㗎，所以請大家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哋 IG 啦，對我哋嚟講非常之重要。如果可以嘅話呢，都喺呢條片下邊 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 啦，最好就睇多2條片添啦。多謝晒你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